香港、澳門嘅朋友睇過嚟啦。最近呢，好多港澳人問我，究竟邊度有平靚正嘅大三房同大四房呢？而且要環境舒適，住落又夠闊綽，採光又夠好嘅。咁而家我哋就實地嚟睇嘅星河湖山春曉呢個樓盤啦。返口岸又方便嘅一個私樓啊，直達巴士啊，就有我哋一個停靠點啦。你話係咪好正呢？成個社區34萬平，哇！成幾百個足球場咁大啊，真係好犀利啊！咁香港呢，就寸土寸金啦嚇，咁我哋呢度落樓呢，就可以面向我哋5萬平嘅一個乾塘湖喎，而且背靠我哋嘅大嶺蘇山，同埋呢邊呢，仲有我哋嘅老人細路嘅遊玩區啊！咁我哋呢個項目呢，除咗有自己一個圖書館啦，以後一個鄰里中心啦，買餸呢、煮飯呢，都係一站式嘅服務啦。咁而家我哋睇到嘅，我身後嘅就係一個我哋嘅商業街啊。咁得閒嘅時候呢，喺度嘆翻杯下午茶。1981後面以前係一個舊嘅一個糖廠嚟嘅，又好有紀念價值嘅喎。咁而家又睇翻我頭先講到嘅呢度，全部都係我哋一個露營嘅地方。呢度一排過去呢，你可以搭天幕啦，或者係我哋嘅小帳篷啦。哇，小朋友玩得好開心。如果你係養老嘅話呢，好啦，手牽手同你嘅太太或者你嘅先生攞低一套3房嘅話呢，只需要首付2萬，然之後月供2000零蚊呢，就可以上車啦。咁戶型嘅話非常方正喎，係4.0嘅一個產品嚟嘅。咁而家阿沙帶你睇翻呢，我哋升級版嘅一個3期嘅愛立面喎，喺阿沙嘅右邊呢，係我哋嘅幼兒園啊，同埋呢邊1期呢，晚上好多燈着㗎，入住率真係非常高啊！我哋即將去欣賞下我哋嘅樣板間一線湖景小洋房啊，而家已經係賣咗70%㗎啦，呢個樓盤。咁啦，呢個係139平嘅4房2衛啊！你睇呢個廳係咪好大氣呢？加上我哋呢個10人位嘅一個餐廳啊，都冇問題啊！因為我知道香港、澳門人都好好客嘅，咁經常咧都會請朋友翻嚟咧煮下飯啦，整下嘢食啦，咁傾傾偈啦，真係非常之有意思嘅。咁休息室哇，好掂水啊！呢個270平嘅湖景大飄窗真係平靚正啊！你只要花幾萬蚊上車，月供就可以攞低呢個咁靚嘅一個景觀啊！你睇，哇，發夢都想攞低佢呢套啊！好啦，而家對面嘅話呢，就係我哋另外一個房間喎。雖然佢呢個係冇湖景嘅，但係可以睇我哋一個園林嘅一個小區景觀，亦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我哋睇到嘅係創意樣板間嚇，所以嘅話呢，到時候你都可以參照咁樣去設計嘅。再咁睇睇我哋呢邊有一個比較私密性高嘅房間呢，就可以俾你嘅長輩啦，可以獨立喺呢邊比較安靜嘅。你想喺珠海呢揾翻套休閒度假養老嘅房呢，真係要選擇呢度啦。有興趣呢，可以聯繫我帶你睇樓啊！拜拜。